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堅持開封。咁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咧繼續開封呢一個嘅機動戰士高達 The Origin 嘅第二部曲悲傷的阿爾代西亞。隻碟咧就全新未拆啦。而家事不宜遲，開封咗佢哋睇下先。好啦，話咁快咧，我就開封咗隻碟啦。而家可以睇下啲封面設計啦。後面咧就有啲機動戰士喺度啦。前面咧就有我哋嘅馬西啦，呢個係馬莎啦。呢一個嘅阿爾代西亞咧就係阿馬西嘅原名嚟嘅，係啦。即係因為咧就之前咧就講到咧佢個爸爸啦，戴坤係啦，就俾人即係俾阿薩比加嗰啲搞掂咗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佢哋就逃亡啦。亦都係隱姓埋名咁樣嘅，係啦，即係改過個名咁樣啦。然之後阿馬莎，即係我哋認識嘅馬莎阿斯洛布咧嘅後面咧呢條友咧其實先至係真正嘅馬莎阿斯洛布嚟嘅。即係我哋認識嘅馬莎咧係用咗佢個名咯，後尾即係同埋都係點講咧？算唔算係咩啊？即係我係立過少少嘅啫，冇認真睇過，但係都有立過下嘅，就係佢即係有啲嘢交換咗啦，即係害死咗佢咁樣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即係我哋熟悉嘅馬莎咧就會戴住個眼鏡，就唔俾人知佢係藍眼睛咁樣咯，即係要遮住嗰個眼俾人哋睇咧，佢唔係啡色眼睛咁樣。呢一度咧就有個美利喺度啦。邊個係美利咧？就係喺呢個0079啦，即係元祖高達啦。OK，即係布拉道嘅愛人啦嚇，你當佢係，但係初初應該唔係愛人嚟嘅，即係純粹係一個艦長同埋一個揸即係駕一個揸隻艦嘅駕駛員咁樣嘅關係咁樣啦，係啦。呢一度呢個細蚊仔係邊個嚟嘅？即係呢個小朋友係乜水咧？即係唔使講啦，大佬拎住隻冬瓜唔係哈佬嚟嘅，係啦，即係或者叫哈佬啦，即係嗰個年代就唔知點解譯咗做冬瓜嘅咁樣，但係又即係幾貼切嘅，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咧就我哋嘅阿寶尼爾啦，係啦，即係或者叫李亞寶啦，即係香港以前啲翻譯係咁樣噶嘛，係啦，即係阿寶嘅細個啦呢個。跟住呢兩個咧都唔係一啲等閒之輩嚟嘅，呢兩個犀利啦，呢兩個就係老虎嘅駕駛員啦，同埋老虎駕駛員嘅愛人係啦，即係佢身邊嘅一個人咁樣，即係一個伴侶嚟嘅，係啦。即係總之你有睇0079咧，你就知佢兩個咩關係噶啦。跟住呢邊肯定咧就應該係幫薩比加嗰邊做嘢噶啦。呢一度就有個係遮咗一邊眼嘅，即係因為我就未睇套嘢啦，我就諗緊會唔會係黑暗3連星，唔通係咁樣？呢一個係薩比加其中一個揸魔霸嘅嗰個人啦。後尾呢個大舊佬咧，佢係都。佢呢個 Origin 咧都幾好嘅，佢係會講佢追女仔啦，跟住又結婚生咗個女，即係美麗巴殿下係啦，冇記錯個名嘅話，咁佢係後人嚟嘅，即係 UC 連，即係佢個女咧係生存到去獨角獸嗰度，其實就係獨角獸嗰隻 Unicorn 咧嗰個嘅女主角咯，係所以係 OK 嘅，即係呢個嘅 Origin 係即係寫翻好多前面嘅嘢咁樣，咁我覺得係幾好嘅。正面就係咁啦，側邊啦。高達嗰啲碟咧，香港咧就有呢個亞洲影帶出噶啦，即係簡稱 AVP 啦。側邊有個 logo 啦，即係有啲字啦咁樣。後面咧就有啲劇照咁啦，亦都有啲簡介啦。呢一度咧，我哋睇到咧，阿馬莎咧係保護阿馬西啦嚇，即係嗰啲劇照。睇到阿馬西咧又大個咗啲咁樣啦。跟住睇到呢個真假馬莎嘅一個相遇啦。呢一度左右咧就係老虎駕駛員同埋老虎駕駛員嘅嗰個伴侶啦嚇，係啦，大約係咁啦。啲名我唔記得，唔好意思啊。呢度有啲製作單位啦，就即係同埋就佢寫咗個卡士嗰啲啦，係啦，即係但係就我話聽粵語啦，即係如果買得香港版嘅話，係咪先？呢個係我冇記錯，呢個係日星嘅 logo 啦。香港碟就3區啦，日語加粵語啦。同埋可以隱藏式嘅中文字幕咁樣啦，套嘢就70分鐘啦，全年齡啦嚇，呢一度咧就有個羚邦娛樂有限公司嘅 logo 啦，同埋 AVP 嘅嗰個嘅即係亞洲影帶嘅 logo 咁啦，隻碟大約就係咁啦，後面其實左右咧就一樣嘅嗰啲邊，而家就褪埋隻碟出嚟啦。呢一 set 就我唔知係一出即買會唔會有埋裏面咯，但係因為咧呢啲係之後我等佢出晒咧，唔知等幾耐之後先至買，咁所以佢就呢度變咗黑殼啦，即係嗰啲可能佢覺得咧，就算咧你呢度印埋咧都係重複咗咁樣，所以咁淨係俾呢嚿嘢你咁樣，咁所以如果咧你呢個整花咗咧，咁你真係花噶啦，你就知噶啦，即係冇得換啊。而家就開埋啦，而家睇埋隻碟啦。
咁啊隻碟咧，咁啊雖然咧就呢度咧就堅 hea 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就隻碟咧彩碟咧都算係咁噶啦，即係又攞翻啲分啦。咁就佢嗰個嘅設計唔使講啦，同呢一邊係一樣啦，同個封面咁樣，咁所以就唔多講啦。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咁多觀眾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可以 like 或者 share。如果想支持我嘅話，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咁啊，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咁多，拜拜。